Hello，大家好，歡迎翻返嚟我哋 SME 360，我係 Adam，Mr. A。咁如果你中意喺個投資市場入面賺錢嘅，又對呢個交易咧好有熱誠嘅，咁啊歡迎你訂閱我哋嘅頻道啦。咁亦都可以加入我哋社群啦。咁我哋喺入面有人好有討論啦。咁我哋亦都有唔同嘅技術分析啊，唔同嘅新聞啊，嗰啲我哋會即時同大家更新。咁就好啦，翻返嚟我哋呢一度，我哋睇一睇個大市。咁冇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先，因為上個禮拜實在太忙，因為我哋咧而家忙住同啲會員啊，咁我單對單教佢哋點樣去 trade 嘅。咁主要係做緊呢啲工作，咁所以咧原本我哋由一個星期2條片咧，咁而家就只係可以做到一個星期1條。咁啊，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咁如果有興趣嘅，咁都係啦，歡迎你加入咗我哋嗰個頻道，加入咗我哋個社群入面先。咁有啲咩我哋會喺嗰度同大家 update。好，我哋睇睇個幣市先。咁呢個係咩嚟咧？呢個其實就係合約上面嘅數據，即係有好多人稱為一個盤口。咁盤口係咩嚟咧？盤口就即係話講白啲啦，即係好似講緊話張賭台上面究竟有幾多籌碼喺度？究竟啲籌碼偏向邊一邊？係啊，咁呢個咧就係可以完全睇到清清楚楚咁成件事係點樣嘅。咁大家未必好熟悉，不過試下睇啊。咁同埋有啲咩就都可以喺個群組入面問翻我哋。好啦，Bitcoin 而家84,400左右，咁喺個咩位咧？咁其實我都想問下大家，咁如果大家認為大家應該就經歷住 Bitcoin 由10萬、11萬咧，跟住跌翻落嚟，差唔多見到6咁滯噶啦。咁跟住再彈翻上嚟，我都想知道大家其實係咩感覺咧？如果有機會俾你見多一次10萬，你會唔會走咧？呢個就係其實我哋一路都同大家喺度講緊嘅問題就係。喂，你要知道成個市場嗰個情緒到底係點樣？即係你喺個市場內咧就明。有好多人咧，佢哋由3萬、4萬，甚至乎17,000、18,000，我識啲朋友16,000就已經建倉，一路衝到上去11萬，跟住咧而家就 drop 翻落嚟，咁佢都冇走嘅，係咪好事咧？我唔夠膽喺呢度去咁講。到底係咪好事？因為每一個人佢投資嘅方法都唔同，但係咧，我相信唔開心係一定會有嘅。咁我諗大家如果係有呢個情況咧，其實應該曾經喺心入面有一句說話就係：如果上翻10萬我就走，係咪？我諗大家都會有啊呢句說話。其實我諗好多人都會有，好正常啊，好正常啊。咁所以咧，就係只係因為呢一個原因啫。其他我唔講住，只因為呢個原因，10萬將會成為一個超級巨型嘅阻力位。好啦，佢成為一個超級阻力位，我諗唔到一個原因，10萬我唔早一走離場先，呢個係我嗰個打算嘅做法。如果係上返10萬，大部分人都去沽貨嘅，咁嘅話咧，佢形成一個巨大嘅阻力咧，成個圖形咧就將會見到你哋將會見到成日所講嘅 lower high，lower high 咧就真係絕對係睇跌嘅形態。咁 make sense 係咪？因為個沽壓好大啊嘛，咁咪變咗一個 lower high，跟住咪打落去咯。咁跟住你再睇下，之後再睇翻，如果係真係咁行嘅話咧，你就將會見到一個叫做頭肩頂嘅形態。其實啲形態係咁樣出嚟嘅啫。如果大家消化到嘅話，咁咧如果真係有機會去到10萬啦，上翻10萬，大部分人都會走一走啦。咁點解我話冇壞咧？因為咧，如果你10萬走咗，佢個沽壓唔係好大，佢上翻去咧，你可以買翻噶嘛。你唔係話10萬走咗，跟住我以後我唔買啦呢樣嘢，你唔係咁樣噶嘛。咁你去到買翻嘅時候，當所有人都係咁樣諗嘅時候，佢就會變咗一個係好似一個假嘅 breakdown、false breakdown 咁樣，跟住再夾翻上去咧，
就會變咗大家科無追貨。咁所以我係強烈建議大家，如果係長倉嘅話，10萬都走一走，睇定啲。我相信10萬大家應該有盈利啊！我諗唔係好多人喺11萬嚟建倉啩，我諗喺我哋呢個頻道入面嘅，係咪？好啦，但係呢一刻嚟講啦，好，我哋講緊個盤口 funding rate 0.0066，咁 funding rate 呢個我哋之後可以再講到底係乜嘢嚟，但係係絕對健康0.0066。咁持倉呢一個位對比起上面呢一堆咧，唔算高，算喺正常。當然唔係話好低啦，咁但係亦都係正常。Long 嘅 position 咧，唔算話好過分，即係話有好多人而家依然係一個考慮嘅狀態，到底係咪見底咧？到底應該買得未咧？所以未係到一個好過分嘅狀態。唔少人係望緊跌嘅，你見到佢個價一路向下，啲 short 單就一路向上嘅。你見到呢一個背離嘅，我希望大家睇到啊，呢個背離有呢個背離喺度咧，好大可能會起碼再有一波夾上去。係啊，咁盤口就輕輕同大家睇下啦。咁就暫時成個喺期貨嘅走勢嚟講，就算好健康嘅。咁啊，真係要有啲再深度少少嘅分析，我哋喺個社群入面，如果你想知嘅，咁啊歡迎你隨時問我哋。OK，咁上個禮拜我哋邀請咗我哋台灣嘅導師阿 Y Sir 同我哋做咗個直播啦。咁佢同我哋講咗我諗嗰度當日嘅會員應該都有少少嘢落到袋啩。佢話俾你聽嗰個位，佢睇佢嘅指標係應該係抵啦，你應該買啦。甚至乎亦都有個會員朋友佢話：喂，我就嚟爆咯，加唔加倉啊？咁啊 Y Sir 都好堅決話：你加啦。我覺得到底，我睇到到底，即係佢俾咗幾個 point 去 support 一樣嘢。佢講過一樣嘢嘅，佢講過就係呢個講緊 CME 嘅，呢個就係 CME 啦，係啊。咁我哋喺個社群入面亦都有朋友仔問嘅，咁喺呢度講一講啦。CME 係咩咧？CME 係一個美國嗰邊嘅期貨。咁呢個期貨市場咧就好得意嘅，呢個期貨市場咧佢就星期一到星期五嘅啫。咁你就變咗星期六同星期日咧，佢就叫做停咗盤 ，OK？但係個問題係 Bitcoin 就唔會停噶嘛 ，Bitcoin 係產品嚟噶嘛，24/7噶嘛。如果係停咗咧，咁如果禮拜六同禮拜日係有個比較大少少嘅波動嘅話咧，咁你禮拜五收盤同你禮拜一開盤中間咪有個罅位咯。咁你中間個罅位我哋就稱為 CME gap。咁呢個 CME gap 咧，通常都係會 fill 翻。我只係可以話俾你聽，通常佢係 fill 翻90%嘅情況，佢都會 fill 翻。我唔可以話俾你聽100%，因為咧而家呢一刻 CME 仲有一個 gap 喺下面，但係當然你話 fill 唔 fill，我唔夠膽講，係啦，因為你話喂，你一陣間你捉住我喂 Acer CME gap 肯定 fill， 咁即係肯定會落翻去啦，唔係。因為 CME 喺下面咧係仲有一個 gap， 大概喺2萬，但係大家唔好恐慌，即係唔好話因為有下面有一個 gap， 所以咧我就睇佢到2萬，唔一定嘅。因為上一轉牛市咧衝到上6萬咧，其實喺下面有一個 gap 咧，我印象中唔記得係3000定係8000，好似係類似呢啲位置嘅。咁其實同而家呢個情況好似嘅，係啊，咁佢唔一定會 fill 翻落去嘅。但係嗱，你見到上面呢一個咁大嘅 gap 位，其實阿 Y Sir 嗰日就係話呢個佢落嚟佢就係要 fill 呢個 gap， 所以當呢個 gap fill 咗，其實佢就係一個好強大 support。不如我話俾大家聽個 support 點嚟，就係因為大家都睇到呢個 gap， 所以大家都認為呢個係一個底，呢一個底有好多單掛住喺度，就打翻佢上去。可以話好簡單，但係呢個係交易個邏輯最基本嗰一樣嘢嚟嘅。大家都要明白下啦。
咁期貨嗰面係咯，即係 CME 嗰面就冇乜特別。我最主要係想同翻大家講，到底乜嘢係 CME？因為有朋友仔問點解會有個 gap 喺度，咁我喺呢度一次過同佢講，即係解釋好。咁啊，跟住就亂世黃金，你睇下呢三支巴，呢三支巴咁樣衝上去，衝上去得一個原因嘅啫，就因為個市場動盪咯。即係你話佢係咪好差？佢又唔係好差個市。咁你話佢係咪好好？咁啊，你睇其他市場啦，咁絕對就唔係好。呢一種情況咧，我哋稱為動盪。動盪市咧，就係你根本你估唔到啊！你又唔可以開張長 short，你又唔可以開張長 long，佢啊不停喺度打緊大部分人嘅 stop loss， 即係呢個就係動盪市。動盪市咁應該點處理啊？有好多人會認為，問喂點搞啊？如果咁即係咁挫啦，我哋話係咁挫，係咁挫上挫落，震到飛起。所以有好多人就將啲錢擺咗黃金咯。所以呢三支日線嘅巴咁樣衝上去，就係咁樣嚟咯。係啊，因為我上一條片其實都有同大家講過，其實係動盪。點解黃金會一路繼續向上望？就因為佢動盪。去到乜嘢時間唔動盪？去到所有嘢明朗，啲錢就會喺黃金嗰度走翻出嚟。因為你諗下，如果你喺一個咁大嘅資產上面，咁大產品上面，佢都可以咁樣衝上去嘅。咁點解有好多人會諗跌？咁點解我仲要搏風險資產呢？正等於之前加息嘅時候，點解有啲人真係講緊話喂，我大咁嘅話，我就喺銀行收息啦，1年5厘，因為穩穩陣陣佢俾5厘你喺風險資產上面你都未必可以攞到5厘回報，未必攞到5厘回報之餘，你仲有機會未必贏到錢，咁不如喺一個穩穩陣陣嘅地方，而佢高息，咁啊坐喺度舒舒服服咁樣賺錢。我呢個諗法咧，大家都要理解嘅。我哋喺個投資市場咧，我哋係賺錢嘅，我哋唔入嚟賭。我入嚟賭咧，最好係賭動盪嘅，因為你根本你睇唔到佢係點樣。所以有啲朋友話，如果你係聽到呢一番説話嘅，唔係話你乜嘢，但係你嗰個心態有機會係偏向一賭。即係你覺得喂呢個市好玩喎，呢個市刺激喎，一夾上去，槓桿拉行少少，你好可能俾你估到，跟住但係跟住下一鋪咧又唔係咁嘅，咁咧你其實偏向咗一個賭博嗰個心態度。咁我哋就唔希望啦，我哋一路都即係我哋嗰次喺個直播度，我哋都講，我哋希望係幫大家做一個睇到嘅出嚟，睇到先做。咁所以我哋呢個社群嘅目的就希望係咁樣可以健康咁樣成長同大家係啦。咁大概係咁樣啦。咁新聞方面就冇乜特別㗎啦。新聞方面其實大家都係出口術㗎啦。我哋知道 Trump 啊各樣嘢啊，佢都出口術㗎啦。佢講一句，而家個市可以挫得好緊要，係因為根本啲人都唔知啲錢應該擺喺邊度。咁主要都係講緊呢個貿易戰啦。咁其實同之前講嘅一樣，未明朗，大家睇住做短線，信念呢一刻千祈唔好太強 ，OK？ 係啊，咁呢個真係俾大家忠告，呢一刻信念千祈唔好太強，因為當你有太強信念嘅時候，你揸咗一隻，而佢個市太過動盪咧，你會好唔開心啦。我唔係話頂唔頂得順啊，你會好唔開心，係啊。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啦。咁有啲咩大家喺個社群嗰度再聯絡我哋啦。咁係啦，再講翻一次啦，唔好意思啦。我哋而家就一個星期出一條片。咁我哋下星期再見啦，拜拜。